日咧係我同老闆嘅第101個夜晚嘅第2集，都非常之榮幸去邀請到我嘅好朋友 Selina Chan。咁 Selina 本身係做啲乜嘢嘅咧？佢做嘅嘢好特別嘅，就同表演有關嘅。咁樣為之點樣為之表演咧？佢唔係嗰個 performer 啦。咁我將時間交俾 Selina。其實你係做啲咩行業嘅？做人咯。哇，好深啊！呢樣嘅。就問過。OK，做咩我哋講廣東話嘅喂？係廣東話噶嘛？係咩？一開始都係廣東話咗。我同你唔係講廣東話嘅咩？你有留意到？我同阿 Jess 同埋同你都係講廣東話。係咩？係啦，平時都係講華語嘅。OK，所以呢集訪問係講廣東話嘅。係廣東話。你早講嘛，朋友。廣東話。OK，Selina 本身做嘅行業係好特別嘅，咁係帶歡樂俾大家嘅。咁樣 Selina，或者你可以分享下你做啲咩嘅？我係帶回憶俾大家嘅。哇！請細說。我係帶美好嘅回憶俾人家嘅，因為我哋嘅我做緊嘅呢個行業咧係 event space management，就係而家我哋嘅 boot house 就有好多人咧係中意揀我哋嘅地方嚟結婚嘅。點解揀我哋咧？因為我哋夠靚咯，所以就可以俾到佢哋一個夢想嘅婚禮啦。咁啊真係講真係好靚啊！尤其是你嗰個 dome 同埋嗰個 glass house，我嘅 boot house 已經等你等咗好耐噶啦。等打個廣告先。首先，本小姐單身，希望大家俾個機會我，令我脫離單身。我中意肥肥嘅。OK， 又再次一次要講我自己中意肥肥嘅。OK， 好。咁其實 Selina 咧，佢本身嘅 boot house 咧就係喺 Jalan Ampang，so 佢係喺一個湖邊嘅。咁佢講佢帶俾回憶，即係製造回憶俾好多人。咁其實講真。如果大家有機會，我唔理你係去過定係冇去過都好，其實係好需要去嗰度 visit 下。早晨同埋夜晚嘅情景啊，嘅角度啊，睇嘅嘢係完全唔同嘅。So 如果你真係想了解多啲咧，就要喺 Facebook 嗰度揾啊 boot house，OK， 喺Jalan Ampang嘅。咁樣當然今日邀請到 Selina 咧，總之當我一開始要做呢個項目嗰時候，呢個節目嗰時候，我第一個女仔就一定係諗到你先，因為我覺得 Selina 咧係佢永遠都係喺我 top 3嘅一個 list 入邊，so that's why 好值得交嘅一個朋友。OK， 咁問得比較行啲啦。其實你仲記得我哋係點樣識噶？BNI， 應該係 BNI 識嘅。BNI， 其實我哋之後都諗咗一段時間。應該係 BNI 識嘅，因為 before that 應該我哋都冇 mutual friend。可能我喺其他 event 見過你，跟住你冇睬我，但係我記得你，因為你靚，太好啦，宵夜我嘅。咁係啦，我印象中係 BNI 啦，但係 BNI 嘅話，我哋做嘅係咯，我同一個 chapter。然之後咧，我哋識咗冇幾耐。你就拉我一齊去做阿里巴巴，係咯咩 create 阿里巴巴創客大賽係啦，哇，嗰個係2019年，係咯，嗰時真係好快哦。我仲好記得嗰陣時候係因為阿 Kim 佢就接咗呢個 project， 佢又唔識做，我又唔識做，咁我都唔識做嘅，係到最尾就通過你就識咗晒嘢就。咁 connect 咗一大堆人，就將呢個 event 做咗上嚟。我仲好記得，我哋真係揸乾揸淨好多人情牌啦，哇！真係全部成個 event 做到咁 grand， 我哋都係用盡我哋人情去做。所以呢個就係我踏入資本嘅第一條線啊。因為2019年我好記得，咁當其時我哋嘅嗰啲參賽者。老實講，而家都好多都仲喺麥基好活躍，而且越做越好，我都有少少覺得好安慰。咁由始至終，如果當其時冇遇到你，咁要多謝 BNI 啦吓，打個廣告俾佢。咁如果冇遇到
即係冇喺邊一遇到你嘅話，我哋就唔會有後邊嘅嘢。咁呢場活動我哋肯定做唔到啦。嗯所以你係一個我成日都講啦，兩肋插刀，我唔會托手踭嘅一個朋友。嗯係咁樣，我哋咁樣遇到啦。其實你第一擺見到我嘅時候，我哋講正式認識啦。你第一擺見到我嘅時候，你對我嘅印象係咩？對你嘅印象啊，情緒化。頂大佬，你要後書，你要有後書嘅嗎？哦，靚女，跟住好咩啊？人情世故好好。人情世故啊哈，明白。我第一擺見到你哦，我覺得呢條友係一條傻更更嘅一個傻大姐。唔緊要，唔係你唔係第一個，你亦都唔係最後一個。係啊，所以我嗰時入到嚟，我記得我印象中就係一個，我記得係做租介紹，做租有介紹嚟。等下 feel that 第一擺見到就係咁咯。等第一擺有正式交談啦，我就覺得做咩呢條友講嘢咁奇怪嘅，咁直嘅。我嗰時係第一個咁嘅諗法啦。等 after that 再深入啲，就會覺得哇，呢條友係值得深交嘅。嗰陣時候啦，雖然我哋冇啲咩未合作，未有啲其他嘅any 配合，但係我覺得OK 喎。點解啊？大佬，我有直覺噶嘛，個 feel 咯。點解有咁嘅 feel 啊？我點知喎？我唔知喎。then 就咁咯。係咯，你做咩嚟搵我做朋友嘅？我點知啊？我平時都唔中意講嘢。其實嗰陣時候，我哋喺 BNI 都被逼要交流啦，係嘛？因為每一個人入嚟都一定要交流。係咯，所以我最驚就係每一次輪到我講嘢㗎咯。但係我覺得係一個突破啦。係咪？一切嘅突破就喺嗰度開始，因為我哋係2019年，我哋係2018年識嘅，等2019年就做阿里巴巴，還是係2019年識嘅？應該係2019年識嘅。係咯。等搞咗個阿里巴巴之後，就好熟咗。就好熟咗，好熟咗就開始 MCO 咯。就瀨嘢咗嗰時候。跟住 MCO 咧就成日收到你嘅蝦咯。係，因為我有做海鮮嘅生意嘛。我都係揀人送嘅咧嗰時候，因為我覺得我唔係嗰種會好容易去接近人哋嘅人，我亦都唔會主動去示好嘅人。但係我對於如果係for你啦，就係嗰種呢個人 OK 嘅，因為人都有分 Tier 1、Tier 2、Tier 3噶嘛，佢都係嗰個 category 所以嗰陣時候我潛意識係擠你喺 Tier 1。anything 我覺得我同你講又好，同你分享都好，或者係有啲咩事同你講係得嘅，所以會有咁嘅一個安全感。如果唔係死鬼咁鬼死遠啊，都仲要送蝦俾你，你以為 delivery fee 平啊？多謝晒啊！好。咁其實你對我印象最深刻嗰一幕係咩咧？即係你對我即係 Alice，你覺得我俾你一個最深刻嘅印象係咩？我覺得你係一個內心好柔軟嘅人。唔係人家所見到咁堅強，咁點樣講啊？咁堅強咯，咁硬咯。即係你嘅外表咧，俾人哋嘅感覺太過
難以接近。即係第一眼見到咧，你尤其是你唔笑嘅時候，但係你笑咗過後咧，就變咗傻打姐啦，所以 OK，所以記得笑多啲。誒，講真，你唔係第一個咁講嘅人，我仲好記得你嘅好朋友 Elvin 丹，佢都係咁講我。我有兩個好朋友有邊單，矮嗰個有邊單你聽到啊？矮嗰個，我其實佢同我講嗰時候，我都有少少嚇到一下，係咯。點解嚇？可能環境所逼啊，因為我見嘅做嘅行業，我嘅客仔，我哋要面對嘅一啲身份背景唔同嘅人，全部都係老闆，你冇可能傻更更咁去啊嘛，俾人 feel 到話呢條友得唔得㗎？你嘅自我保護太過強咗。係咪因為咁所以我揾唔到男朋友？我覺得你挑剔啊。咁又係，唔好意思啊，我會改啊。2024年我嘅 wish list 就係改啊，唔好咁揀擇啊，係男人就得噶啦。我們是寧缺毋濫，OK，單身幾好啊，做乜要揾男朋友啫？你有另一半就話啫，大佬。我去旅行又一條友，我瞓覺又一條友，食飯又一條友，過年最驚嘅就係情人節又一條友，哇！手都震埋啊！就嚟情人節咗，失身嘢啊！你揾到唔好嘅，我覺得你嗰陣時會懷念你一條友嘅生活噶啦。我明白，非常之明白呢個道理。所以咯，順其自然就好啦。但係有時啲嘢好加人順其自然喎，比如講翻 MCO，有得順其自然咩？MCO 我覺得對你嘅打擊其實幾大下，你個行業。我唔知道嗰時候你嘅諗法同埋你嘅 mindset 係點樣嘅，即係講你一直都係做得好好，好平穩，慢慢上，無端端，我仲好記得 MCO 一下嚟就全部嘢停晒，你就乜嘢 event 都做唔到喎。so 咁就一下係直升咁插水啊！咁其實嗰個環境啊，嗰個 situation 啊。我就冇同你深入咁了解過、傾過，但係我知道你應該嗰時候都好彷徨。但係嗰時候咁樣插水嘅時候，其實你係咩心情？應該係講 MCO 啱啱開始嘅時候，當我哋仲係經歷緊嘅時候咧，我哋仲係好樂觀嘅，因為未經歷過嘛，你都唔知道嗰個後果會係點樣。你問我啦，反而家陣。再回想翻嗰段時間，我先至係真正覺得驚，先至覺得係恐怖。因為喺嗰一下，我哋係對未來仲係充滿希望，因為我哋唔知道嗰個情況係可以去到咁差嘅，所以就因為覺得，我哋會好翻咯，會好翻咯。但係當呢個時間越嚟越長嘅時候咧，真正嘅嗰種絕望，唔係絕望。都未到絕望啦，真正嘅嗰種驚啊，先至會係發生。咁其實嗰個時間到你發覺到，哇，原來我哋好似仲有一段好長嘅路要停喎，即係 for 嗰成個 event 要停落嚟嘅時候，你喺幾時候真真正正 feel 到，感覺到，哦唔得，我一定要做啲嘢咗。其實我好多謝啦，嗰陣時我哋身邊出現好多嘅貴人。如果冇依班貴人嘅出現，我相信我哋可能仲過survive 唔到。其實嗰陣時 MCO 開始 lockdown 嘅時候，應該係3月18號嘛，我好記得嘅。然之後咧，嗰陣時我哋嘅朋友，我哋嘅好朋友就打電話嚟俾我哋，佢同我哋講。呢個情況好唔樂觀，跟住叫我哋做足嗰個心理準備，同埋揾後路。然之後咧，我另外一個貴人咧係一個上開年紀嘅特督，即係本來我同佢合作做 event space 嘅嗰位地主咧，佢都見我哋，然之後就同我哋講起呢一個 COVID，
佢同我哋講，呢一個 Covid 睇起嚟啊，唔係簡單嘅一個考驗，應該係會好長時間下。所以佢嗰陣時就叫我哋做足心理準備，可以停嘅嘢你就停，唔使使錢嘅嘢你就冇使錢。嗰陣時佢已經係咁樣同我哋講咗，跟住我哋嘅好朋友咧，除咗 warn 我哋個之外咧，佢哋仲幫我哋揾埋後路。所以睇好似 Dr. Cray 啊、Jess 啊，仲有我哋一個好朋友叫Melina， 佢哋就幫我哋揾咗另外一個 product， 叫我哋暫時做住先 ，at least 我哋可以 survive。因為喺我嘅朋友當中啦，係得我哋嘅行業係受影響到最嚴重嘅，得我哋係完全唔可以開工。所以其他人佢哋好似Jess 啊，佢哋做 healthcare 嘅就好好咯，因為仲可以繼續開嘛，生意仲非常之好。但係我哋咧係完全係停頓，所以佢哋反而我啲朋友係咪仲擔心過我？但係嗰陣時啦，嗰陣時啊，所以我好感激咯，我有咁嘅朋友。有印象，嗰嗰時候就係做嗰個 nano 就係消毒嘅嗰個 spray 同埋嗰個 product，印象有好大嘅印象呢個。咁講翻嗰個時刻，其實你哋嘅行業真係影響好緊要大，係，而且我就好記得我嗰陣時候，銀行都有分 category，即係我覺得其實預期你講身邊有好多貴人啦，我講一句比較真實嘅嘢就係，你平時睇一個值得幫嘅人，你平時嘅behavior 啊、人品啊，係令到你啦喺出現問題嘅時候，好自然會有好多朋友或者好多人會嚟幫你哋成就你哋。點解會咁講咧？同你哋一啲同行，有啲已經係倒閉咗噶啦，而家已經唔喺 market 咗。其實，同佢嘅人品係好大嘅關係。因為我記得嗰陣時候，你都有介紹一啲朋友俾我，咁樣我哋就有幫佢做一啲loan 啊，一啲 cash flow 解決 cash flow 嘅問題啦。咁嗰啲咧係人品好好嘅，但係佢哋又有介紹其他人嚟，咁樣佢介紹你嘅人咧就唔係咁啦。點解會咁講咧？當我哋去幫佢嗰陣時候，就有遇到一啲即係好多嗰啲同行，即係佢哋嘅同行或者supplier customer，佢哋明明係Covid 造成冇辦法去還錢，佢哋都直頭係鬧佢嘅，就講你平時點樣啊，人品啊點樣。我係親耳聽過有兩個客仔，佢已經唔喺 market 咗，就係因為佢嘅平時對人嘅態度，甚至乎佢當其時佢嘅 staff 都係鬧佢嘅。你咁樣講嘅時候，我就睇到呢個成個嘅比較啊，沒有比較沒有傷害。我哋就算嗰陣時候有借到 loan 俾佢都好，但係問題佢都 survive 唔到 ，because 佢冇得到好多人嘅支持，而且佢太有自己嘅諗法咗，就係佢唔會好似你哋咁樣會有即係馬死落地行，先 survive， 先再諗下其他辦法，睇下點樣去渡過呢個難關。但係嗰兩個老闆就好有自己嘅堅持，而且仲係我好記得當其時 even 都我哋去幫佢都好，佢都仲係保持一個非常高高在上嘅一個身份語氣。我喺 MCO 嗰時候，我都俾佢鏟到上天嘅，但係我哋都仲有照樣完成我哋嘅工作。但係到最尾，佢係衰喺自己嘅做法啦。我覺得係好多人都唔願意接受佢哋嗰種態度。咁講到呢邊，大家即係你哋兩位即係四即係講我哋講幾位都係做同行，但係點解你哋會 survive 到而家變成 event management、event space management 做得咁好，又有咁好嘅機會？但係點解佢哋已經銷聲匿跡咗，完全喺 market 應該講佢哋已經病鴿屍咗。So 都冇再繼續喺呢個行業，亦都冇辦法再 survive 咗。東山起唔翻嚟咯，人哋講東山可以再起，佢哋已經唔得咗。咁其實係真係同平時你點樣對待人哋，同埋你嘅人品，呢個係我覺得好關鍵嘅。就好似之後你有分享到，
佢哋揾埋 product 俾你喎，即係你嘅好朋友揾埋 product 俾你，哇！簡稱我掉個救生圈俾你，不特止，我拉埋你上嚟，幫你做埋人工呼吸，仲愛餵埋你食藥喎，仲愛救翻醒你，哇！大佬送佛送到西喎，呢個真係。係啊，講真啊，我呢幾個朋友真係好值得交嘅。所以我哋到而家都仲係好 close 咯。But 好似你講到仲有人幫我哋，其實我仲有一個人都要好感謝嘅，就係我哋之前嘅 supplier。我哋之前嘅 supplier 講真嘅，真係好有義氣。我哋 MCO 嘅時候，佢冇催我哋還錢。And then 我做呢個 boot house 嘅時候，又 incur 好多嘅 cost， 佢都冇收錢嘅情況之下 ，deposit 都冇收啊，你知冇？就幫我哋做咗呢個 project 先，跟住後尾先至慢慢還俾佢。所以我覺得，真係好感激咯，有咁樣嘅一班朋友啊，同埋生意上嘅伙伴，嘅幫忙。如果冇佢哋啦，可能我哋都冇今日咯。咁其實嗰個時候你好迷茫嘅時候，就無端端有貴人俾咗你另外一個機會嚟去渡過難關。咁渡過難關咗之後，咁其實喺成個過程嗰度啦，你有低落嘅時候，咁喺你低落嘅時候，你係點樣去即係講點樣去 boost up 自己嘅思想啊、能量啊，或者係你嘅思維，你係點樣去positive翻你自己？咁樣我有兩個人要多謝，唔係兩個人，係兩件事。第一樣咧就係我 before MCO 嘅時候，我一味去上課嘛，so 咧我就上咗好多企業嘅課啦，就新年嘅課啦，so 我覺得呢啲咁嘅課程咧，佢已經幫我打咗一個基礎，俾我覺得即係增加咗我嘅內在能量啊，俾我可以成日都往好的方面想 ，OK， 跟住令我有信心我可以渡過呢個難關。我覺得呢個係好重要噶啦。首先我哋要相信我哋自己嘅能力，我係可以渡過嘅。咁樣當然啦，一時候難免我哋會遇到挫折，跟住會自我懷疑噶嘛，跟住開始懷疑人生咯，係咪？咁樣通常喺咁嘅情況之下咧，我又好彩嘅，我又有朋友係咪會 call 我嘅？呢個人就叫做 Alice Wu 咯，佢就會打電話嚟問我：Selina，你點啊？你哋已經好耐冇開工作，需唔需要幫忙啊？咁咯，我好記得你同我講過一句話，講真啊，嗰句話係好簡單嘅一句話，但係佢真係喺我最絕望嘅時候，幫我度過咗嗰段時間。你仲記唔記得邊個？其實我唔記得，唔記得。我好記得啊！你同我講，一切都會過去的。不管好或不好，一切都會過去的。所以呢句話我聽咗入心過後咧，我就自己喺度思考。所以任何嘅時候，就算再難過嘅嗰個關口都好，佢都會過去嘅。我哋最難過嘅係嗰一剎那，咁樣佢亦都幫助到我。當我好開心或者係好有成就感，想驕傲嘅時候，我唔會驕傲，因為我知道呢一刻都係會過去嘅，冇嘢係永恆嘅。所以佢就俾咗我另一個啟發啦，就是低谷的時候不要自卑，高峰的時候不要自滿，因為一切都會過去的。哇！我冇諗到呢句說話係我嘅座右銘。我冇 expect 到。講真，你就講嗰時候，我心諗我有咁好人，竟然打電話俾你，有啊，死咯！幾時啊？我喺度諗幾時啊？我講咗啲咩啊？我就喺度死諗，頭腦一片空白。但係你一講嘅時候，哇！我真係好感動。
俾我自己講嘅嗰句説話感動，因為呢句説話其實就係、都係一直以嚟支撐我嘅。係我嘅座右銘，一切都會過去的，無論高低。因為我以前後生嗰時候，其實我係一個好即係硬生喺頭殼頂嘅，因為我好後生嗰時就算係賺過大錢啦，見過一啲自己認為係好高嘅嘢啦，所以我就會覺得well 我係阿 Das 好叻，係，但係當我跌落嚟嗰時候，我就會埋怨啦，點解咁樣嘅？點解上天咁唔公平？咁喺我比較低谷嘅時候，其實呢句說話係我嘅一個貴人，做咩我到而家仲會一直提到佢，就係我個貴人爸爸，佢就一直會喺我身邊支持我啦。佢就同我講咗呢句說話，所以由嗰一刻開始，我就好認真咁樣體驗到呢句說話嘅重要性。所以有時，好多人就會唔明白。講真，唔係個個人聽到呢句說話，你都會 get 到嘅。就好似當其時，我都唔係好清楚咁知道究竟係咩意思。但係當我跌落谷底嗰時候，慢慢上翻嚟嗰一刻，我先知道，其實所有嘢，無論高同低，佢都會翻去一個平衡點。所以唔好驕傲，亦都唔好自卑。就好似你就係講，你 refresh 翻我呢句說話，哇，我都 feel 到好感動。其實我覺得好多人啊，自我放棄嗰一剎那，係因為嗰一剎那佢過唔到，因為佢嗰一剎那佢好絕望，佢已經係失去所有嘅希望咗。但係如果佢肯堅持多1分鐘，或者2分鐘，或者3分鐘都好，只要佢度過咗嗰一剎那最辛苦嘅嗰一刻咧，我覺得佢係可以翻轉頭嘅，嗰個結局可以唔一樣嘅。所以好多時候係睇我哋點樣去轉變我哋嘅念頭啊，轉念。所以我成日都同我身邊嘅朋友講，如果真係遇到好不如意嘅時候，好挫折，真係好，你已經係覺得你呢個係人生中最低嘅嗰一刻嘅時候，我哋要同自己講啊，呢個moment咧係會過去嘅。佢唔會一直都存在喺嗰度，但係我哋要點樣俾呢個 moment過去咧？其實係真係靠自己嘅，其他人係幫唔到我哋嘅。當我哋即係絕望到你企喺個高樓，決定我係咪跳落去嘅時候，其實都係自己決定。係，所以我當然啦，正話你有問我喺車嗰時候，你問我，做咩你要做呢個嘢嘅？做咩突然間想做呢個嘢嘅？我而家其實係可以答你呢個問題，即係話我就冇直接咁答你，係因為我反而問翻你一句，做咩你會覺得我唔會做咁嘅嘢嘅？其實我會做呢個節目嘅目的就係，我發覺到其實企業家，尤其是而家咁嘅時勢咁嘅情況，唔係你俾佢幾多錢，你俾佢幾多資金，佢就會即係越做越好，甚至乎可能佢真係做得好好，但係其實佢嘅心係唔開心，佢嘅心係好憂鬱嘅。咁我做呢個節目嘅啟發嘅詞源，就係因為我有幾個客仔選擇離開啦，即係選擇離開呢個世界。有2個係事業低谷嘅時候啦，但係有一個咧係過晒啦，全部嘢過晒，係已經慢慢上翻高峰啦。佢選擇喺呢個時候了斷，我其實都好 surprise。當我深入去了解呢樣嘢嘅時候，我先發覺到我有睇反鄧嘅文章，佢嘅即係天書啦。原來啦，呢個人好大可能性去係喺憂鬱症嘅康復當中，而唔係喺憂鬱症嘅病發嘅當下。因為我奇怪點解咧？因為當佢分享呢個症狀嗰時，佢講其實憂鬱症嘅人
如果佢喺佢好弱嘅時候，其實佢冇能力去做呢樣嘢，佢冇能力去選擇了斷。通常就係喺佢以為或者佢感覺到，或者佢身邊嘅人覺得佢好似慢慢好轉咗嗰一刻嗰個時間，佢先有咁嘅力、咁嘅能量去，即係喺好嘅能量同埋唔好嘅能量交換嗰一個瞬間，佢先有咁嘅力量同埋勇氣去做咁嘅嘢。所以我就啟發到我，其實錢資金對一個企業真係咁重要咩？係好重要，但係去 run 或者去即係講經營呢個公司嘅靈魂人物老闆啦，先係最重要。如果個老闆佢本身都已經冇咗嗰種能量，或者佢已經係冇咗個希望，就算個公司去發展得幾大都好，個老闆選擇咗即係內心已經好暗咗啦，冇咗嗰個光嘅話，其實佢係到最尾佢都係做唔落去，經營唔落去，因為佢會選擇走咗之後，可能公司就會倒閉。咁我就決定做呢個節目。我做呢個節目嗰時候咧，其實都討論咗好耐，你係咪真係要做呢個路線？哇，同你以前相隔兩個 direction 嘅喎，你俾人感覺到你做資金啊，做 loan 啊，就係好 money market 啊，好啲錢嘅世界啊，銅臭味。你咁樣突然間做咁嘅嘢，好似格格不入咁。但係當我開始做第一集嗰時，其實我個內心係好開心嘅，我係覺得好滿足嘅。我會覺得，如果今日我哋呢個訪問，我哋呢個分享，俾其中一個老闆好絕望嘅時候聽到，去選擇喺佢最絕望嘅時候，再俾多自己1分鐘嘅時間。我改變咗唔係淨係佢一個人嘅人生，而改變佢成個家族嘅人生，甚至乎佢成個公司跟住去揾食嗰啲員工嘅人生。所以我覺得我覺得好有意義啊，好有使命感。所以所以我就選擇繼續咁樣去做呢樣嘢。呢個就係我俾你嘅答案。其實講到憂鬱症啊，我覺得呢個係一個隱形嘅殺手嚟嘅。我身邊都有好多有憂鬱症嘅朋友，跟住我發覺我身邊有憂鬱症嘅朋友，佢哋都有一個共通點，就係佢哋其實本身係好優秀，佢哋優秀到係令身邊嘅人其實好羨慕、好妒忌。但係點解佢哋已經係已經係有上天俾佢哋咁好嘅條件，點解佢哋仲會有憂鬱症呢？所以我覺得我都有研究過呢個問題啊，因為我以前我嘅好朋友都係有憂鬱症，我就研究佢哋點解你哋有晒一切令人羨慕嘅條件，你哋都仲可以覺得自己係好慘，自己係俾人孤立嘅咧。後尾我發覺呢群人啊，佢哋有一個共通點，就係佢哋會同人哋比較，因為有咗比較，佢哋先至會睇到，佢哋會放大自己冇嘅嘢，佢哋睇唔到自己有嘅嘢。所以我覺得，尤其是經過嗰個 MCO 過後，我就開始同自己講，唔愛去比較，唔愛去同人哋比。哎呀，你靚過我，哎呀，你瘦過我，哎呀，你錢多過我，哎呀，你嘅老公靚仔過我嘅老公咁樣。因為比較係冇用嘅，就算有一日我哋有晒全世界最好最好嘅嘢，但係如果我哋嘅心睇唔到嘅話，其實呢一切啦都係幻影嚟㗎咋，係人哋見到我哋見唔到嘅嘢。所以我同自己講，不如我哋用心去發覺自己身邊好嘅嘢仲好，我就睇我自己有嘅嘢咯。可能我冇你瘦嘛，咁我又俾你多肉啊，我有肉啊，係咪要咁樣睇？俾個掌聲你，呢個真係。你話電斤稱嘅話，可能我貴過你咧，有價。係啊，即係我哋嘅人生係由我哋自己去 judge 嘅，所以冇需要用其他人嘅眼光嚟睇翻我哋自己嘅人生咯。我有去上一個課啦，
其實佢係自己課嚟嘅，但係嗰個老師佢講到一樣嘢係好好嘅，佢講不管是做企業還是做人都好，我們都要問我們自己一個問題：你最終的目標是什麼？你最終要去到哪裡？即係到我哋人生最尾嗰一刻咧，我入棺材嘅前一刻咧，其實我想過一個點樣嘅人生？我想過一個快樂噶，或者係我要一個好有錢嘅我要做一個好有錢嘅人，或者我要做一個好快樂嘅人。So， 當我哋決定咗呢一個目標過後，我哋就去經歷啦。如果我要做一個快樂嘅人，咁樣可能我就係去揾啲快樂嘅嘢嚟做，我唔需要太過去執着我係咪同人哋一樣咁聰明，我有冇比人哋有錢，我有冇比人哋靚，但係總言之係呢一刻我覺得我係快樂嘅，咁就好啦。因為有錢嘅唔一定快樂嘅，啱冇錢嘅佢可能都唔快樂，但係我就去揾可以令我快樂嘅事咯。今日呢個係一個大蚊嚟噶。你做事業又好，做人都好，你嘅最終目標想達到嘅係乜嘢？你想達到嘅最終極嘅人生係咩？哇！我覺得呢個真係好值得我哋去探討，包括我。咁樣如果你想講啊，我要到生命嘅最尾嗰刻，我要成為世界上最有錢嘅人。咁樣如果係呢一個 journey 一個過程入邊咧，係好努力咁樣去朝向呢個目標去做，到最尾做到或者做唔到，我覺得都唔相干啦，因為你已經問心無愧啊，你盡咗力嘛。所以當我哋決定我哋愛過咁樣嘅生活嘅時候，我哋就唔會去再執着其他嘢。如果我要成為一個好有錢嘅人，我可以不擇手段。咁你就容許你自己不擇手段，你就容許人哋講你不擇手段，係咪咁樣講？係啊，你唔好講，我又要好有錢，但係我又唔愛人哋講衰我，咁樣就唔得咯。其實呢個都係一個選擇嚟。係你選擇咗過後，你就唔好再回頭。你就唔好再照借我要 A 要有 B， 咁樣係叫貪心啦。其實而家呢條路啊，都係我自己揀嘅。當我嘅麥格丁 team 問我，其實你想達到嘅一個行嘅方向，達到嘅目的係咩？因為我哋有做一啲 test 噶嘛 ，before 我哋真係要做一個 decision。我其實 before 做呢樣嘢之前咧，我有問過好多人，我閒閒地最少有100位啊，我係有 message 佢哋。其實你覺得我係一個點樣嘅人？其實大部分我熟到唔熟都好啦，佢哋俾我嘅一個 comment 啊，第一個一定係負面嘅。大部分聽到嘅就係你係一個好利益主義者，即係有啲就講opportunist 啊，但有啲就講吓，你除咗錢就係錢噶啦，大部分都係咁。咁我嗰時候睇到呢啲咁嘅 feedback 嗰時候，我就開始反省我自己。其實你真係咁缺錢咩？我問翻我自己，錢係令到你有成就感嘅嘢，即係嗰成個 test 嗰度，我有問我自己，我唔會缺錢，因為我覺得物質唔係我一直追求嘅嘢。就好似就算我賺到好多錢嘅時候，我又唔會買跑車，我又唔會話買名牌。唔係因為我冇能力去擁有，因為我覺得嗰個唔係我要嘅嘢。所以到我真正坐低去思考，有乜嘢係我覺得我有成就感嘅，到最尾我就決定咗遵隨我自己嘅內心。好似 MCO， 老實講啊，老闆才知道有隻股 at least 唔係我嘅本質，亦都唔係我想用咁嘅方向嚟呈現嘅。但係因為嗰陣時候成個市場好低迷，我就想用比較開心啲、幽默啲、娛樂啲嘅一啲元素，去令大家
聽多啲咁一啲財務嘅知識，就用咁嘅方式去呈現。但係你問我，這個呢是個人設呢個角色，我又覺得開心冇？其實唔會咯，唔係我想要嘅嘢，係市場想要嘅嘢。反而好似而家我哋咁樣嘅一個分享，老實講，我真係完全忘記咗我識你嗰個過程，我帶過俾你嘅嘢係咩？可能我帶俾你嘅係曾經係傷害，或者係可能我帶過俾你嘅係曾經係好嘅嘢，令到你即係可能驚醒你。有啲嘢係令到你啟發到你嘅，但係我係已經唔記得咗嘅。咁我透過我哋嘅分享，誒，原來嗰陣時候我有咁樣傷害過你，或者係嗰時候我有咁樣啟發過你。好嘅嘢我就繼續堅持，唔好嘅嘢當場就一定要講對唔住，或者係要祈求原諒或者懺悔。呢個就係我覺得喺成個訪問或者係成個分享嘅過程，我自己都想達到嘅嘢。咁當然接落嚟仲會有好多好特別嘅嘉賓，所以呢個都係我好期待嘅。每一個分享我都好期待，就好似你就話分享嘅嘢，哇，係啊！呢個終點係真係每一個人要去探討嘅，因為我睇到其實有好多老闆，好似你講咯，不擇手段賺到好多錢，真係有錢到話你唔知點樣形容佢喎，有錢到佢真係。唔知道可以再買啲咩咗攞現金，但係到最尾無端端有少少傷風感冒，一睇醫生 cancer 末期喎，多錢都救唔返。哇！呢個真係好，我覺得有少少悲哀啦。當然亦都係佢嘅選擇。所以我覺得其實喺成個過程當中，我哋要不斷咁樣去反問自己。呢個係咪真係你要嘅選擇，或者你要嘅路？當你真係決定咗，就唔好左右搖擺，就繼續向前行。好似就係你都有提醒咗我一樣嘢，做咩你唔做1001個夜晚？我就答翻你，哇，傻咩咁長？3年啫嘛？誒，又好似係3年啫嘛？考慮下。咁啊，仲有咩啊？我覺得你都係一個好有智慧嘅人。多謝。邊一方面啊？方方面面啊。你指嘅係邊一方面嘅智慧？有用路嘅時候，平時我冇咩。平時唔係啊，我覺得你係一個好有智慧嘅人，真嘅。比如智慧依家嘢係好抽象，係佢係你不經覺之間去發出嚟嘅一種能量。佢衡量唔到嘅，點樣衡量一個人有唔有智慧咧？你梗係喺佢講嘅嘢啊，去做嘅事啊，咁樣之中察覺到噶嘛？佢同知識唔一樣啊！知識你可以講，你可以問佢一個好難嘅問題，跟住佢俾你一個好正確嘅答案，嗰個係知識，但係智慧唔一樣。呢個我都唔係好明，可能我嘅頭腦無端端 shut down 咗。不過你呢個節目幾有意義啊，我覺得確實係應該做落去嘅。有時候咧，我哋唔知我哋自己做嘅嘢有唔有回報嘅，我哋亦都唔知道做咗出嚟過後，人哋有唔有睇。可能你做開101集過後，都睇起嚟冇乜嘢回報，甚至乎可能冇觀眾。但係咧，我就覺得起碼係一個過程中，你得到啲嘢，你嘅嘉賓都得到啲嘢，咁樣佢就係一種有回報嘅事。因為好多時候我哋嘅回報咧係衡量唔到嘅，而且佢唔係即時發生，佢可能要過去一段一段嘅日子過後，好似我哋嘅酒咁樣發燒先至睇得到。我做嘅事原來係有意義嘅。就好似我哋而家睇到嘅太陽咯，已經係經過咗唔知幾多千年嘅光年先至俾我哋睇到噶嘛，就咁嘅道理咯。
希望我唔會變成木乃伊之後，呢個訪問先會紅上嚟。咁有好多嗰啲作家啊，嗰啲畫家咧，都係死咗過後先至出名嘅啲作品。希望所有嘅觀眾唔好令到我過咗身先至出名。呢啲咪叫做名留青史咯，幾好。哇！呢個真係突然間覺得有少少灰灰地添。希望大家真係多多咁樣支持我哋啊！喂，哇！呢個哇真係搞笑啊！呢個真係。仲有一個問題就係呢個可能係我自己額外噶啦。咁其實你識咗我，應該咁樣問。你認識咗我之後，其實你覺得我嘅存在 Alice Ho 呢個人嘅存在喺你嘅人生中，其實係扮演緊咩角色咧？呢個角色都幾重要下嘅。如果真係到咗嗰一日咧，即係我唔喺度嘅嗰陣時咧，你記得上台幫我致辭，你知唔知？你係咪都要送我一程？哇！搶我對白喎，搶我對白喎，梗係啦，我大過你啊嘛。我同你講，我孤寒嘅，邊個比邊個都未知。我覺得每個人出現喺我哋生命中都係有意義嘅。一，佢就係嚟做我哋嘅貴人，教曉我哋啲嘢；二咧，佢就嚟做我哋嘅小人，俾我哋經歷啲嘢。一個咧係得到好嘅勸告，一個咧係得到好嘅教訓，其實都係好嘅。哇 At the end 都係成長嚟嘅。係，嗯，呢個嘢我今日都有 post，因為其實基本上每一日啊，我都會無端端收到一啲唔係幾好嘅 comment，尤其是唔知咩啊，即係講都會喺比如講第三者嘅口中，喂嗰個人講我咁嘅嘢喎，我幾乎每一日都會收到，有啲就會講好啦，但係如果你講唔好嗰啲 comment 咧，我首先就會問佢講出嚟呢個人同我熟冇？哦，佢都係聽唔知邊個講嘅，通常係隔3、4首人啊，通常係咁啊，咁我就會知道哦，原來出邊嘅即係 Tier 1、Tier 2，佢係 Tier 3、Tier 4以外嘅朋友圈，咁我就唔會將佢擺喺心入邊啦。因為我覺得你都唔識我，你又唔熟我，你淨係人遠亦遠，咁樣我就唔會覺得你有幾重要啦。因為以前當我好介意人哋嘅 comment 嘅時候，我就會好想做好自己，討好所有人。但係直到有一日，我一下唔知道又係睇到啲聖靈自嘆，無端端去講，你都好似有同我講啊，唔知係好似你有同我講，如果你要做到每一個人都好中意嘅，你就要賣 ice cream 咯。另外一個就係，如果你要做到全世界都好中意你嘅，你就要變成美金咯。聽我心諗，我兩個都唔想做喎，咁唔緊要咯。仲有一個仲絕，我其中一個朋友佢就同我講，其實你知唔知我哋一生人可能會遇到3000到6000個人嘅。我諗下，又好似係喎，但係喺我哋嘅真正我哋成日圍繞住我哋嘅圈子，成日會見面，會 keep in touch 噶啦，唔會多過100位。咁3000同100，咁點解你都知道你唔會多過100位噶啦？點解你仲要去在乎100位以外嘅人呢？你做咩唔 focus 嗰100位同你好好嘅、相信你嘅、扶持你嘅、同你交心嘅？哇！從嗰一刻開始，我話知你成個市場點講啦，我做翻我自己咯。所以我覺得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一 part 啦。其實我覺得我哋人生中可難免有人唔中意我哋嘅，無論就算你係佛陀啊，都有人唔中意你嘅。到最尾我都係覺得我哋最終嘅目標係咩？我哋朝住嗰個目標前進就好啦。當中聽到啲唔好嘅 comment 咧，都冇理佢，因為呢個亦都係我哋嘅選擇。其實
你問我啦，點解我哋會招啲小人啊，或者招啲人唔中意我哋？其實都係我哋自己招嚟嘅。我哋就係要擺到明，我就係唔係同你同一條路啊！你唔中意我，唔中意咯，唔相干噶。激死佢，係係啦，你不喜歡不喜歡啦，你唔中意中意啦。總之你唔中意我，咪唔中意你咯。係啊，所以咯，唔需要個個人都中意我哋噶嘛。太多人中意你，你都煩啦。你太多蝴蝶啊、蜜蜂啊。好彩你講蝴蝶同蜜蜂啊，咪烏蠅啊，我都未試。唔會，我哋唔會係。係，我覺得我都唔係。情人節要到咗，記得送花俾我。情人節，喂，仲好耐下喎。就快噶啦，而家都收到肉乾嘅訂單啦，係嘛？咁你要肉乾定要用花啫？唔係，我嘅意思係講就嚟過年啦。哦，OK，過年衫我又收到咯，紅包袋我都收到咗。哇！做咩今年好似過得好快喎？我真係完全 expect 唔到啊！時間好快喎。OK 啦，你收花啫係咪得啦？多謝。先講多謝先。咁啊，最尾一個問題啦，今晚嘅呢個就係其實之前我都問咗噶咯，就係講我喺你人生扮演一個點樣一個角色。我覺得你唔需要太在乎你喺人哋嘅人生中係扮演咩角色。你應該比較注重啲喺你自己嘅人生入邊，你係咩角色？係啊，我好注重啊！我而家扮演嘅角色就係其實而家我唔可以用扮演呢個字，我係做翻我自己。因為如果你講扮演嘅話，矽谷 at least 就係扮演嗰個歡樂嘅一個角色。但係而家嘅我係好認真嘅喺度將我自己真實嘅嗰一面帶出嚟，而唔係扮嘅。做自己中意做嘅事咧，係一種福報嚟。係咯，所以我覺得將更加多嘅正能量帶俾更加多嘅企業家。咁其實咧，上一集都有個嘉賓問我，喂，點解你淨係 focus 企業家嘅，普通人唔得嘅咩？咁其實我有咁樣答佢嘅。點解我會 focus 企業家？第一個原因就係我本身做嘅行業啦，我係幫公司做嗰啲處理一啲資金嘅嘢噶嘛。咁我識嘅幾乎都係老闆。咁第二樣嘢唔係因為佢嘅身份背景有幾阿達，而係我覺得如果今日我將呢個老闆嘅心態或者係呢個老闆嘅一啲思維令到佢更加好嘅話，佢可以影響成間公司嘅員工，一個員工等於一個家庭，所以其實老闆嘅角色係好重要。如果嗰間公司係有10個員工，我係直接影響11個家庭，包括老闆自己本身。所以我覺得我想用最短嘅時間、最細嘅力量去影響或者係感動到，或者係可以啟發到更加多嘅人，令到佢哋可以受益嘅。所以咯，當我哋決定做一個老細嘅時候，我哋已經係決定咗自己會拎起更多嘅責任，跟住會孭起更多嘅壓力，呢啲都係自己揀嘅。所以我哋唔可以去羨慕打工人點解會咁輕鬆，跟住打工嘅人咧都唔使羨慕我哋嘅老細做咩賺咁多錢，因為呢啲錢係佢應該賺，係佢應得噶，因為佢去孭嘅責任同埋孭嘅壓力係我哋睇唔到嘅，係比我哋重好多好多倍。所以大家都有大家嘅角色。呢個世界咧最美好嘅時候就係大家都互相包容啊，互相認同。咁我哋就冇咩奇奇怪怪嘅戰爭發生噶啦，或者係矛盾發生噶啦。呢個世界所有嘅矛盾同埋戰爭咧，都係因為互相唔可以容忍大家咯，冇同理心咯，不過呢個亦都係現實世界噶啦。我哋選擇咗出世為人，我哋就要接受咯。
我都覺得你真係好有智慧，我哋要識得接受。接受。嗯，老闆真係要加油啊！好多老闆要加油。好多人都要加油嘅。我呢機。